一聽到氣壓避震你就以為一定好嘢咧，咁你坐下啲巴士啊，好多大貨車，而家都係用氣壓避震嘅。但係有時會過度搖動啊，會令到你反而未必舒服嘅。車裏邊嗰個震動咧，嗰啲 noise 咧真係幾好，壓抑得好好啊！今次呢部4驅雙摩打已經去到 over 600匹喎，我印象中600匹咧係上代 M5嗰啲。係啊，同埋你頭先有冇睇到咧？佢嗰兩個 reservoir 咧，哇，好似 NOX 嗰啲氮氣加速樽咁，哇，好得人驚啊 ！Fast and Furious。哇！今日犀利啦，極氪 Zeekr 嘅兩部旗艦車都喺晒度啦。呢邊係豪華 MPV 009啦，呢部就係快到癲嘅001F。我哋究竟試邊部先好咧？梗係呢部啦，真係咧。龍 Sir 覺得咧？呢部啱我多啲喎。我覺得今次我撐龍 Sir。試完呢部再試呢部，下次試呢部，今日試呢部。喂，龍 Sir，飲啲嘢先啦。哇，有雪櫃啊！嚟嘅，真係凍喎，真係凍啊！最多零下6度。而家咧啲大陸嘅 MPV 咧，真係部部都有喎。其實上次 Zeekr 就算唔係 MPV，我哋試嗰部 X 啊，細嗰部嘅 hatchback 仔都有個雪櫃仔。天氣越嚟越熱，同埋咧遠行嗰個習慣啊越嚟越多啊，周圍去玩啊，都係，所以有需要咯。咁我哋之前試過騰勢嘅 D9啦，亦都試過 Mifa 9啦，咁今次終於到呢架極氪嘅009。老實講，大家都未試嘅時候咧，我會有啲期待嘅，因為我上次去咗佢嗰個香港發佈會喺Expo 機場嗰個咧，我真係未試過喺香港參加過咁大嘅 event 嘅。你估下有幾多人現場？我睇啲相啊，現場好犀利，演唱會咁嘅樣。係，我記得啦，係一定係4位數字㗎啦。哇我唔記得係2000定3000人啊，淨係國內嘅傳媒咧，聽聞都有400-500人。我哋初步坐咗入嚟，你覺得啲做工啊嗰樣嘢啱唔啱心水咧？真係靚嘅，用料啊，各樣嘅 feature 啊，設計心思咧，明顯你見得到，好用心做呢部車。好用心機啊！呢啲係 Napa 皮啦，又會見到門邊呢啲 touch screen 咧，都幾新鮮。呢度有個鐘，仲可以有其他功能。係啊，除咗鐘之外咧，你可以調校佢嗰個冷氣啦，係啊，吹風位置啦，咁啊按摩喎呢個係啊，功能啊當然大家都耳熟能詳啦，但係咁嘅鋪排同埋咁樣嘅 interface 咧，耳目一新。係耳目一新，唔好講年輕人啊，任何人坐到嚟都會覺得哇，好似好新鮮啊，好有科技感咁樣。咁其實呢啲功能咧，你喺張凳都搞到嘅，凳上面好多掣啊。一打開呢個手枕位咧，有記憶啦、按摩啦、椅背調校啦、通風啦。呢個一撳咧，咁我哋就會變咗 zero gravity，可以攤喺度咁樣坐。即係好似坐飛機商務座。冇錯冇錯冇錯。咁下邊仲有一堆咧，繼續係校凳啦，亦都可以校到前座張凳嘅。咁佢個 zero gravity 咧就有呢度腳墊升起啦，前邊都有腳墊會放落嚟啦。最得意嗰樣嘢，上次發佈會啊 CEO 佢好強調咁講。大家都有㗎啦呢啲功能，不過我哋再做多啲呢個位 ，even 連呢個腳墊都有加熱，加熱哦，即係呢個腳墊通常都係只一塊板啦，咁佢就諗得多少少咯，可能真係國內例北邊啲嘅地方，真係想成張凳都暖啊舒服啲，咁呢啲係佢哋做多咗嘅嘢啦，同埋咧呢架車有一個好大嘅 screen 啊，呢個係一個 touch screen 嚟嘅，小朋友應該好開心。嗱，我哋香港版係可以睇 YouTube 嘅。咁呢個 screen 都幾靚，啲 resolution 嗰樣嘢。老實講啊，screen 咧就唔係好新鮮嘅嘢。係冇錯。但係咧，如果要設計到個 screen 啲人睇係唔頭暈咧，懸掛嘅設定嗰個穩定性咧，就好考功夫。冇錯。呢架車咧就係我哋香港暫時試到唯一一部係有氣壓彈簧嘅 MPV。咁我入邊嘅 damper 就用磁浮嗰種液壓嘅 damper 啦。氣壓 MPV 我哋一路都諗咗好耐，點解唔用 air suspension 咧？其實大家都可能個印象係 air suspension 個舒適性會高啲啦，嗰個調節性亦都可以闊啲啦。以往唔用嘅原因，你覺得係咩咯？大家都知道，一用咧就解決咗金屬彈簧嗰啲微震動，同埋對於嗰啲操作路面嘅過度反應。係 Air suspension 一定可以吸咗佢。咁但係 Air suspension 如果用得唔好嘅話咧，佢有個問題喎。第一就係你知咧，佢係加壓落去咧，
佢先會升高㗎嘛。係冇錯。即係嘅話咧，你高咗嘅時候反而係硬。係。有時我哋正係唔需要咁嘅。我哋上次都討論嗰啲問題。後來咧就叻啲啦，就唔好再用呢啲咁嘅單氣囊嘅設計啦。譬如好似呢架咁啦，都用雙氣囊。係冇錯冇錯。咁佢可以解決咗嗰個反應時間啦，同埋咧就係話升高升低同嗰個硬度改變咧，佢都可以隨心所欲嘅。另外就係因為佢軟，就會出現咗咧一個 under damping 嘅現象，即係佢浮下浮下。咁所以咧你就需要有一支好啲嘅 damper。頭先你介紹咗啦，係需要用啲 adaptive 嘅，裏邊可以用啲憑住你個路面嘅感應出嚟嘅信號啊，我調節個 damping ratio 啊。係冇錯。兩樣嘢夾埋咧，先至做到一個舒適嘅氣壓避震嘅。否則嘅話咧，你一聽到氣壓避震你就以為一定好嘢咧。咁你坐下啲巴士啊，好多大貨車，而家都係用氣壓避震嘅。但係有時會過度搖動啊，會令到你反而未必舒服嘅。但係通常你都有提過咧，如果用咗氣壓懸掛啦，咁其實個尾轆嘅位置一定會佔多咗空間。哦，咁又係啊，因為嗰嚿嘢本身係大。係啊。咁所以你見到譬如啲日系車點解唔係咁中意用咧？因為日系車佢設計嘅時候咧，首先會諗日本自己嘅道路同埋停車場。普通車係1.7米，去到1.8米都叫大車嘅。去到咁嘅闊度嚟講，如果你嗰個懸掛系統佔咗你嗰個空間嘅話，你後座咧就可能少得好可憐。但係譬如一啲所謂 American size 啦，2米闊啊，佢有足夠嘅空間可以藏到嗰啲複雜啲嘅懸掛系統咧，咁咪可以好放心咁用咯。我哋見到呢架車，佢都真係喺輪拱位度偷咗啲空間出嚟，去做嗰個氣壓懸掛嘅位置。好處我諗就係後排唔使坐咗喺個轆拱上邊啦，可以坐翻低少少啦。比較缺失嘅就係真係好似你所講，個闊度唔可以做盡成架車咁闊啦。係啊，呢個你自己選擇啦。首先嗰架車係可以做到幾闊先嚇？如果你嗰個地理環境係容許你做到2米咁闊嘅，咁你就有機會咧就可以做頭先所講嘅嘢。但係你做咗之後咧，咁你仍然都係會蝕咗啲位嘅，咁你自己計啦。但係你將凳坐低咗咧，無論係坐後排嘅人，甚至乎成架車嘅乘客咧，穩定性都係高咗。係 even 我覺得對於司機嚟講都係有利，因為後排冇咁高咧，佢睇個尾窗都會再闊翻少少視野。咁呢部咧係6座版，所以我覺得呢個問題不大嘅。後邊2張凳仍然係好闊落嘅。咁如果你揀7座版，後排變咗3座咧，咁就應該會窄少少啦。係啊。咁香港好得意嘅，我哋賣緊右軚嘅6座版、7座版啦，一樣價錢。所以真係好似你所講啦，你自己選擇，你需要啲乜嘢。頭先你講到咧，睇大 mon 唔頭暈啦。呢個係做 MPV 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指標。一個好高難度挑戰。咁當你望呢個都唔暈嘅話咧，其實坐車就自然好舒服。點解會做到咁樣咧？除咗個懸掛系統令到個車唔啷之外咧，仲有就個車身嘅微震啦，嗰啲餘震啦，都會令到人會唔舒服嘅。我坐上呢架車度咧，個感覺最強烈嘅就係呢啲雙式嘅 MPV 坐中排，雙腳放喺地台度，腳板係我記得啊，你次次都試。係啊，呢個重要指標嚟嘅。係，即係呢個成架車嘅中心位，究竟呢個車架震動有幾多咧？當然係，我睇嗰啲資料就係其中佢有啲巧妙嘅，就係後邊有一個好大嘅零件係單體式壓鑄出嚟。係啊，嗰個車架嘅尾車架個 underbody 成嚿鑄出嚟。包括邊度咧？其實就係左邊一個轆拱，右邊一個轆拱，我哋叫做 shock tower 啦。兩個 shock tower 之間嗰條橋咧，咁就連埋嘅，一體做出嚟。咁呢個係比較特別啲啦，係一個好大嘅鑄件嚟。好大件，因為我哋知道 Tesla Model Y 開始即係廣泛用呢種好大件嘅壓鑄車架件啦。跟住就其他一啲車廠都開始有用啦，例如小鵬都有用嘅。咁但係做到 Zeekr 呢個咁大咧，1.6米乘1.4米咁巨型嘅，係咪需要啲好勁嘅機器先搞到？哦，當然係啦。其實咧，我哋通常形容嘅壓鑄機有幾大咧？我哋會有一個叫噸數，嗰個叫做鎖母力。即係話咧，套帽要個力鎖住佢。當我擠啲高壓嘅高溫嘅濾水嘅時候，套帽都唔會彈得開啦。咁嗰個叫鎖母力。做得呢啲咁嘅車身大件咧，嗰部機都要幾千噸。
除咗可以減少去組裝零件上嘅一啲工序啊，做一啲 welding 嘅工序啦，其實仲有啲咩特色咧？係啊，好多人都以為一件出咁，相對於以前嗰個好多件砌埋，咁就減咗成本啦。咁其實未必嘅，可能仲貴咗嘅。嗰部機都好貴啦。係啊，但係最大嘅好處係咩咧？你諗下，等於你一塊布你掹咧，可能好痕嘅掹得。你將兩塊布連埋一齊咧，係你再掹咧，嗰啲就係會裂開嘅位。就係嗰啲縫印嗰啲位咧，就係碼得住，但係冇縫嗰啲位咧就會拉開啊嘛。咁所以點都係唔夠一件出咁受力咁均勻。咁所以無論係你嗰個整體剛性啦，或者係嗰啲餘震啊、雜聲咧，其實全部都係呢啲咁樣嘅彈下彈下嘅動作做出嚟噶嘛。如果一體做出嚟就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咯。成架車個承載質感咧就高翻。咁所以對於一啲中高價車嚟講咧，啲車廠係願意投資落去做咯。但係好平嘅車咧，就未必有着數，因為都幾貴啊，就變唔到好平嘅車。咁對比我哋之前試過幾款嘅同級 MPV 啦，例如 Alphard 啦、Denza 啊、Mifa 啊各樣嘢啦。今次我覺得坐呢架 Zeekr， 大家都有一個好共同嘅特色嘅。近年嘅 MPV 真係好靜，尤其是變咗電動嘅 MPV。當然佢有雙重嘅隔音玻璃啦，車入邊其實都冇乜雜音。我諗一路行嘅時候，可能真係嗰啲一體過咧係有啲着數，啲飾件啊、車身啊都冇乜雜聲嘅。另外加上呢個氣壓懸掛嗰個反應咧，我哋依家應該係行緊一個叫舒適嘅模式嘅。可能你會感覺一啲朗嘅位咧個幅度會大啲，但係當佢一蹬翻落去嗰下咧，其實嗰個 buffer 嘅感覺係好強。係個 damping 做到嘢。係啊，個 damping 係效果係好好嘅。比較下其他你坐過嘅 MPV 啊，呢部感覺係點樣？車裏邊嗰個震動咧，嗰啲 noise 咧真係幾好，壓抑得好好喎。我哋以前咧坐電動咧，我哋成日都因為嗰個重量，因為你有咁嘅重量，然之後你揾條彈弓避震咁樣去同佢搏鬥咧，出到嚟嗰個頻率同我哋坐開油車嗰個重量啊、震動係唔一樣，所以有時會唔習慣啦。再加上如果嗰個動力控制得唔好，加速減速又急速嘅話咧，電動嘅 MPV 真係會容易暈浪嘅。而呢架咧喺我坐過電動 MPV 之中咧，無論係加減速嘅壓抑啦，同埋震動啊、跳動啊，都係做得相當出色嘅一架。因為呢類型嘅車，老實講，設備你有我有嘅。問題就係嗰個設備點樣鋪排咧，人機之間嗰個界面做得唔得意咧？呢個係各自諗心思。呢樣我都幾認同啊！即係硬件嘅嘢，其實大家肯擺落去就有㗎啦。只不過擺出嚟靚唔靚，用起上嚟方唔方便，成個感受，成個 total package 可唔可以俾到一個好好嘅空間我哋咧？其實 Zeekr 我覺得設計上啦，比起其他國內嘅 MPV 咧，我自己會覺得係優勝少少嘅。可能啦，真係因為有一個歐洲嘅話事人啦，阿 Steven 以前係設計賓利嘅，咁佢就係其實唔係 Zeekr 嘅，佢係吉利嘅 design head。咁佢喺翻瑞典嗰邊做嘢，喺哥德堡嗰度開工。咁佢哋由嗰個 design centre 去做 Zeekr 呢個牌子，尤其是009呢啲嘅設計，係有啲功力。我唔怪之啦，嗰啲水晶面下底藏暗花啲咧，係非常之歐洲化嘅格調。冇錯冇錯。咁其實 Zeekr 呢個牌子咧，可以話今年下半年咧，尤其即係正式進軍香港市場啦。咁 Zeekr 啲車咧，其實睇落去咧係幾唔同嘅，即係同一般我哋見到嘅，無論係歐洲車，甚至係我哋見到好多嘅國產車，都有一種幾破格嘅設計風格嘅喎。上次嗰部 X 都已經係咁嘅啦，即係好個性嘅嗰種嘢。係啊，呢部009咧就真係有少少顛覆咗傳統大型 MPV 嗰種形象嘅，通常都比較老實啲或者叫做穩陣啲嘅。呢部咧有啲誇張嘅，不過我覺得佢又唔算做得好過火，成件事睇起上嚟咧都有種幾有型嘅感覺嘅。起碼好唔同咯，係啊，我接受到啊呢個樣。其實Zeekr X 我上次話覺得隻眼啊頭燈嗰度麻麻地，呢部其實都係類似嘅。佢將個頭燈組收咗喺下邊，上邊就做咗啲線條形狀嘅燈條咁樣啦。但係因為呢部成部車個車頭幾有氣勢，拱起咗又夠方，咁我就會覺得係有少少嚟講嗰種機械人 feel 啊。係啊，大家不如留言講下似邊隻機械人，我突然間諗唔起係邊一個。
但係個形態咧比較矮身少少嘅，係矮身啲嘅，車頭好明顯嘅，就唔係將個 H 拉到好斜好平，掂住個車頭嗰種。係啦，掂住車頭嗰種。OK，咁可以講係兩派咧，一派係原子亞花豐田，日式啲嘅，就係好似之前我哋試嗰個 D9咁樣。另外就係呢種咧好美式嘅，你喺大陸就會見好多有車頭，但係7座位 MPV 嚟嘅，矮身少少嘅，係啦，低少少嘅，有着數嘅，1.8米鬆啲啫嘛。係。咁入停車場係有着數嘅，同埋佢有氣壓懸掛可以升降㗎嘛。佢個 size 咧長度係比起亞花同埋 D9都係再長啲，wheelbase 都長啲，3.2好似有3.2米嘅 wheelbase， 車身就5.2米㗎啦。咁所以就會同架 Mifa 9個體型好接近啦。其實個氣壓懸掛除咗升降等你方便入停車場啦，上落都有方便嘅。佢一停定架車咧，佢就會自動降到最低個級。咁所以地台攬上嚟嗰部咧係矮嘅，亦都方便上落嘅。頭先阿龍 Sir 講咧，佢試司機位啦，係啊，佢一攬上嚟坐，佢話Sir 個籮柚就埋到嚟啦，咁就同日式嘅 MPV 有少少唔同。上次我去嗰個發佈會咧，好誇張嗰個咧，佢有一 part 講咗好耐嘅，就係講呢架車嘅 safety。咁當然而家呢啲車咧，所有嘅嗰啲安全輔助駕駛系統咧齊晒㗎啦，主動式、被動式乜都有㗎啦。咁亦都有晒嗰啲360鏡頭啦。其實佢 focus 咗一點，就係話當架車受撞擊嘅時候，究竟係點樣去 react 嘅咧？佢播咗一段追撞嘅片嘅，即係呢架車一嘢懟落個泥頭車度，跟住後邊再有一架大車撞埋嚟個車尾。咁啊睇下架車幾樣嘢啦。首先車架有冇好嚴重變形啦？當然佢嗰個測試片段俾我哋睇到咧係冇事嘅，呢啲 H 係可以完整嘅。其實好少睇 MPV 咁樣撞噶嘛。係好少。但係有一個問題，開唔開到門？開到，同埋佢好得意啊！佢播咗好多真係撞咗嘅片咧，即係啲客啊，即係真實個案。真實個案係好多相啊、片啊嗰啲相啦，主要都係。咁佢話冇一個客咧撞完車之後係開唔到門嘅。因為呢啲門係電鎖噶嘛，咁佢就將控制呢一組嘅電池啦，其實係一套後備嘅電路嚟嘅，就收咗喺成架車嘅正中間個車底下邊，咁即係最難撞到或者最唔容易受損嘅位置。咁若然有咩事咧，嗰組就會 activate 喺0點幾秒內就會解鎖晒啲車門。OK，因為以往大家都會擔心電嘅門真係撞起上嚟開唔到，亦都發生過呢啲 case 喺大陸。而家佢就諗埋呢一步咯。我頭先龍 Sir 話佢都覺得呢個車廂靚，你覺得咧？幾靚嘅真係，摸落去係真係有誠意嘅。嗰個品味唔係太似國內嗰種嘅文化，我覺得反而係真係有啲似歐洲車，係有啲似賓利添。咁當然我諗用料上就唔會用到賓利嗰啲咁勁啦，咁要買700萬，係咯，捉塊木去揀嗰啲啦。係。咁但係起碼個 finishing 俾到我哋呢個感覺咯，同埋呢一套雅馬哈喇叭都靚仔啊，叫做咩梯形嘅形狀啊。係，都比較少見。仲有呢個車好多喇叭，佢嗰套音響係勁嘅。咁配合埋後邊嗰啲大 mon 啊，睇 YouTube 啊，各樣嘢都非常好。睇龍 Sir 學堂咪好震撼。阿福，你有冇睇過一啲 head-up display 係又見到自己嘅車喺個 head-up display 裏出現㗎？我好似未見過喎。雖然呢啲唔係好高科技，但係個感覺係好好咯。佢將你 mon 上面呢架車同埋投影到線路咧，擺埋喺個 head-up display 度。其實成架車嗰啲控制啊、智能模式各樣嘢咧，都幾豐富嘅。呢個 mon 係好多嘢教啦，多到要學啊。係有排玩。其實淨係車輛入邊嘅控制，我哋2張，中排2張電動嘅控制可以喺度教晒。按摩啦、通風啦。咁仲有嗰啲 zero gravity 嘅坐姿啦，咁你仲可以控制天窗，即係呢啲簾啊、側窗啊，所有嘢都可以喺度篤嘅。咁真係需要少少時間去學習啦，但係功能上就真係幾豐富。即係你可以揀坐3個人，係啊，有啲快捷一個老闆嘅人一個人，有啲 preset 咗嘅 mode。係咯，不過呢啲又唔可以講話真係好高科技嘅，唔係高科技，但係就細心少少啦，做得係啦。比起你逐張凳去慢慢篤就簡單咗好多。係啦。其實呢部車破咗一個紀錄㗎。乜嘢啊？應該我哋試過叫做輸出最高、馬力最大嘅一部 MPV。啊，頭先我先正問你就係，喂，我哋有冇揸過呢個匹數嘅 MPV 7人車？
我印象中以前揸過最勁汽油年代一定係 V6嘅油花啦，係咁嗰啲都係300零匹啦，係咁然後電動嘅會再稍微高啲嘅，但係咧今次呢部4驅雙摩打已經去到 over 600匹喎，我印象中600匹咧係上代 M5嗰啲，係啊，當然電同汽油就唔可以咁並排咁一齊比較嘅，咁但係數字上都已經係我哋一個紀錄嚟嘅。係啊，但係佢踩落咧嗰600匹又唔係真係我哋揸600匹嘅車嗰種感覺嚟嘅，你知道好有力，因為我哋 feel 到架車真係好重啊。咁你要 push 一架咁重嘅車咧，的確係需要好大扭力先至可以做到加速嘅。同埋所謂講緊嘅最高個 peak power 都係一剎那嘅事，一剎那係一剎那，你唔會踩足5分鐘都係600幾匹嘅。講真啦，你揸呢啲車一剎那踩出嚟都俾後邊嗰鬧啦。係啦，而家我試下一剎那俾你。好啊，一剎那，我幫你教個運動模式先。最勁嘅咯，叫做最勁㗎啦。Okay. 完咗啦，完咗啦，係啊。其實佢提速好快嘅，佢感覺係因為個4支氣膽做到嘢啊，所以你覺得個車身係好似好遲先至喐咁啊，其實佢係喐緊㗎啦。啊，不過你人喺車裏邊啊，咁覺得，即係我做咩？我明，佢冇一嚟就昂起個頭。係啦，其實係幾好，真係幾好。呢個係要有氣膽先做。係啊，唔係做唔到，但係你嘅車好硬，平時行就唔舒服啦。咁你就要犧牲好多嘢，係啊，要犧牲好多嘢啦。同埋你頭先有冇睇到咧？佢嗰兩個 reservoir 咧，哇，好似 NOX 嗰啲氮氣加速樽咁，哇，好得人驚啊 ！Fast and Furious 係啊，佢氣氮嗰啲氣樽係好大樽，好大樽，即係證明個工作量其實係大嘅，3噸喎。係啊，冇錯冇錯。即係好似而家咁迴旋處仲 O 唔 OK 啊？OK 啊，仲 OK 啊？仲 OK 啊？聽到聲啦，開始有啲胎聲啦。係啊。但係你感覺到個氣膽係仲想繼續撐落去，佢有俾翻反應你，係即係唔好跪咗喺度啦。係啦，即係佢唔會有一放棄，好似運動員咁，好堅持啊。係冇錯，死都撐住。講到尾都係重咯，咁你條胎去到嗰個極限，佢就響完，你都係仲要堅持落去嘅，咁佢咪有少少推咯。冇錯，會有少少嘅。咁跟住4驅又做少少嘢咁樣，成個過程唔撈教嘅，個預測性高嘅，你知嘅。其實慢揸係好舒服嘅，即係成個人好 calm 啦。係啦，你 feel 到架車好平穩啦，跟住碌呢啲坑渠蓋咧，嗰個 damping 嘅效果係幾好嘅。因為佢捨得用氣膽咧，其實就解決咗好多重量嘅問題。我諗龍 Sir 有解釋。有。係啦，真係揸起上嚟嘅時候係有種浮浮地，但係又唔係拋嗰種感覺。冇錯。啊，咁你就自不然就個人就會揸慢啲，好舒服喎呢種狀態。其實當你揸嗰陣時咧，你感覺到成架車同個路面有一種似接觸，又好似輕微接觸嘅感覺嘅啫。咁深啊！係，即係我哋係有溝通嘅，但係我哋嗰個溝通比較唔需要咁肉緊啊。係，譬如而家咁嘅情況啦，安全情況扭少少，個主動安全系統係咁樣，佢驚你踩死。佢話我傻咗。嗱，我諗喺畫面上面可能見到我哋都冇乜點喐嘅，同埋個動作咧，你見我扭軚個車身係盡量想扶翻直先，所以個車身嘅動作係會慢少少咁平衡翻嘅。但係你發唔發覺咧？呢架車同我哋接觸嘅大部分嘅電車一樣，狀態都係超快。係啊，係啊，真係好快。尤其是例如一陣迴旋處，我第一次入呢個迴旋處啦，咁啊掉頭，咁我諗住回軚啦，咦？直頭入錯線咁滯啊！爭啲，因為唐太太快啊！你一回咧，佢已經好快拉翻直架車。嗱，我哋試一次啊！係嘅，係快嘅。係啊，好快嘅狀態。我覺得如果以 MPV 嚟講，佢係偏快咗少少嘅。稍為再推翻慢啲啲咧，可能對於揸嗰個會容易啲。不過對於專業司機就應該問題不大。問題不大，好爽添。即係好快就適應到，因為軚盤係快嘅，咁油門又唔係好敏感，而家係 sport 咯。係啊，唔係好敏感，唔係好敏感啊！即係有個行程嘅成個意思。佢油門 regen 都控制得幾好。呢啲快彎其實我揸個感覺就相當定當啊嘛。係啊，幾穩定嘅成個感覺，亦都易掌握嘅。咁香港版嘅電池咧就116個 kWh。
行程就582 km 啊。咁呢個已經換算咗 WLTP 數字嚟嘅，即係唔係 CLTC 嘅。係。咁會準成少少嘅，唔怪得係重量咁勁係嘛？好大 pack 電池啊！係110幾啊，都有機會係我哋揸過最大電池嘅一部車嚟嘅。應該係啊。係啊，但係你而家冇辦法，即係你要個行程長，但係又要載得多人。嚟到呢個 size MPV 唯有係大電嘅，即係我用電量嚟 cover 嗰個重量。係啦，係啦。咁換算出嚟嘅行程，你話哇110接近120度電，你都係580幾，可以理解嘅成。係，始終要將嗰個 range 推翻一個合理水平。即係有450至500以上，咁大家就會接受到啦。係啦。咁玩咗成日呢部車咧，我覺得佢最吸引到我嘅係整體嘅一個氣氛。無論係硬件上啦、乘坐感受上啦，甚至係車廂入邊好靚嘅氣氛燈啊、呢啲 panel 啊、Nappa 皮啊、中間嘅航空燈啊，各樣嘢加埋埋，成個氣氛俾我感覺就係真係高級嘢嚟嘅。不過我更加中意嘅係佢嗰個 ride 咯。氣壓懸掛俾到你嘅感受。係啊，佢成件事當然啲嘢唔係話擠一套氣膽就解決晒嘅。係啊，頭先龍 Sir 都話氣膽都要識做先至做得。係啊，你要識嗰個 programming 寫得好。係啊，佢喺適當嘅時候做到點樣平衡嗰啲嘢，其實都係要有一定嘅經驗先去 set 得到嘅。咁佢行起上嚟嘅感覺係真係高級嘢咯。即係得㗎啦，係得㗎啦，係得㗎啦啊！不過頭先我發現咗一個小問題，都真係小問題嚟嘅，就係呢個杯架咧好鬼細嘅，我嗰個水樽塞唔到落去，即係我個水樽都稍大啦，但係未至於好誇張嗰啲啦。啱啱咁棘住咗。係啊，呢個擺益力多或者哇哈哈擺罐汽水 OK 嘅。咁下一次再 facelift 唔該整大少少呢個。咁我哋今日都玩得七七八八啦，玩咗成日啦。玩到冇電啦，真係玩到冇電啦。咁我哋最後揾個地方匿埋，聽個Yamaha音響啦。好啊，好啊，好想試下喎。咁同埋大家記唔記得片頭我哋仲有部001 FR 咧？係啊。下集見啦。下集見。係今集搞唔掂啦，我哋下集再試啊。OK。咁就係咁啦，大家記住訂閱我哋嘅 channel、comment、like and share 啦。仲有 Facebook、IG 啊。係冇錯。